Hello，大家好啊！又嚟到每日一操練呢一個話題啊。咁今日同大家操一樣嘢咧，我覺得需要深層次嘅分享或者教學啦。嗱，我哋睇翻咧就係咧5月20號嘅第四場，當啱啱跑完第三場之後啦，嚟到第四場，究竟大家如果係去睇到呢一個表啊，你會有啲乜嘢嘅諗法咧？咁樣嗱，咁如果你問我咧，睇住咯，37分鐘咧就第三場就仲未跑完呀，37分鐘。好啦，何謂跑完咧？因為每場隔半個鐘啦嘛。好啦，跑完啦，咁啊去到27分鐘咯喎，你見到啲咩咧？嗱，我見到咧有一個好重要嘅資訊喺度嘅。就係通常咧場場孖寶上咧都係得4、5隻㗎，係嘛？哇，都唔知邊隻係嘅，係嘛？咁啊，亦有咧我哋所講嘅公會，係嘛？咁呢度咧一個50倍，一個2.7倍，我就梗係有供啦。嗱，而公會呢一樣嘢咧都要考耐性，同埋咧都要咧去睇下咧個賠率嘅。如果你問我孖寶上係嚟自6號、8號，咁條 Q 得4倍、5倍、6倍，我係唔會買添。係嘛？實中嘅咩？又唔買得多，我寧願等啲冷門啦。又或者我會雙膽走去買啲孖 T 咯，係嘛？不過咧，如果嗰兩隻都熱門咧，我連孖 T 我都冇乜興趣買。點解咧？喂，大佬，我哋用得個系統，我哋梗係去想睇一啲唔正常嘅冷門嘅，或者一啲無啦啦臨入閘會賭錢嘅嘢，係咪？不過咧，其實咧我自己咁多年。同埋咧，你知啦，我係一個小編嘅角色，睇住咁多個你哋嗱，我對住個 mon 唔針對任何人㗎，但係咧我見到嘅就係以前嘅自己咯，所以有陣時我對住個 mon 咧係鬧自己多過鬧你哋。而如果你係鬧中而好唔開心咧，咁你就得兩個方法嘅啫，係嘛？一係鬧嬲咯，係嘛？你鬧我做咩？你鬧我三九唔識七，但係你記住喎，我而家對住個 mon 我唔識你，我唔知係鬧緊邊個㗎。只不過咧，原來以前嘅我都係咁樣發生，係乜嘢咧？賭博咧同貪婪咧係掛鈎，係咪？咁但係咧，貪婪咧同咧呢個賭博智慧咧，好多時候咧會被貪婪所覆蓋，即係咩意思咧？嗱，好簡單，例如琴日嘅海外賽事，其實我賭到第二場，我已經同大家講咧，今日冇得好賭，點解咧？因為得10隻馬啫。係嘛？你諗下10隻馬有冇啲即係30、40倍咧？好少好少，係嘛？即係你諗下大半咧都係呢啲我哋未必會買嘅馬嚟嘅，啲10倍以上10倍以下成咁，啱唔啱啊？咁又熱門多，咁嘥氣啦，仲少個快活谷喎，係咪？咁如果你琴日係賭足6場，仲要直通6場嘅話，咁不如下次4隻馬你都賭，2隻馬你都賭，或者1隻馬自己跑不如你朝頭早去賭神操啦，啱唔啱啊？係咪？即係。有啲位咧就係去原來咧我哋賭錢係要攞着數嘅嘢。點解我成日講大家喂企喺個天台度啱唔啱啊？即係咩意思啊？冇乜必要，唔好行落去樓下啦，成班人喺度廝殺大佬。天台亦即係代表處之泰然例如而家去到紅呢個咯，可能咧7分鐘一隻60倍嘅馬，同埋一隻2倍嘅馬。你問我咁梗係買啲連人位置 Q 啦，甚至乎可能咧即係講真你夠薑整條呢一隻568或者一條538嘅呢個叫做4連環3膽，又或者2膽2膽就煩悶啲我嗰陣時咧，我就唔係咁中意早落飛，所以我呢隻咧臨尾都冇買。真係冇買，因為太早落飛。如果用咗3膽我就100蚊注就不得了，係嘛？咁而家咧睇一睇呢個咧就係用咗5號8號咯，原來就自己拖6隻咯。都拖唔到全餐，因為拖全餐嚟講咧都幾犯本係嘛？咁呢條咧就補翻我唔中嘅位置 Q 同埋嗰個叫做連贏啦，因為咧5號而家咧係跑第4嘅。見唔見到咁但係咧，即係哇，大佬買少少咯。你見到我都係買少啫嘛。頭先廖飛啱唔啱？既然你又有賠率，咪買少少咯。總之大家要記住，着數嘅嘢就做啲，唔着數嘅嘢就做少啲。
因為咧，我哋賭博係每日都會發生㗎。如果啲爛賭鬼，啱唔啱啊？每日或者一星期你都賭幾日，而你成日走去揀一啲唔着數嘅嘢做，例如我同你講，喂，有隻股票咧，而家3個1啊，嗱，我哋咧會炒上3個2噶，你好瞓身吓，小編冇嘢啊嘛，1毫子係嘛？我真係冇興趣咯，係咪？啱唔啱啊？係啦，你會冇興趣，因為呢一個例子係白痴都會聽得明㗎嘛。係咪？咁就係咧，好多人其實賭博嘅時候咧，你嘅貪婪係掩蓋咗你嘅嗰個理性啊，明唔明啊？同埋你知賭錢好容易又上頭嘅，個個都啱唔啱啊？因為咧呢個暑假冇得做，我即係一係就喺香港 home game 打 poker，一係就過咗澳門打 poker，見太多，啱唔啱啊？係嘛？咁有陣時 bad beat 嘅咪有去咯，咁你玩日日坐喺度打 poker bad beat 啊，時常會發生 bad beat，即係咧一手好牌，最尾俾人搏死咗，或者咧明明兩 pair 又俾人哋 counter fit 咗 whatever 啦吓，咁呢啲咪接受咯，處之泰然咯。其實賭博都係，即係嚟緊嘅一季，你可唔可以係嘛？即係將你可以貪婪，但係你要貪婪冷門，買細啲。而唔係見到啲嘢衝啊，成個傻佬咁樣咧，你發覺咧賭埋個回報率都唔知有冇2、3倍，但係個人係癲咗，失去理性，得唔得？總之咧，乜嘢叫做着數嘅嘢咧？頭先3.1去3.2股價呢個例子就白痴都知唔着數啦，風險高啦，啱唔啱啊？一樣會輸㗎喎，係咪？咁所以咧賠率咧就是一切。啱唔啱啊？呢一個係好緊要嘅，咁所以咧，即係啱啱有陣時我喺度諗下錄咩咧，咁啊最好就係去我自己整咗好多個封面呢一個例子值得再提醒大家喎。咁當然啦，係嘛？嗰啲冷門用得最叻嘅表表者，就當然係千人斬啦，係嘛？成日走去雙膽仲有發夢王啊，啲孖 T 中到咧，真係多到嚇親人。係咪？即係佢哋係一個好識利用個賠率着數嘅嘢做多啲，咁而呢啲人咧，全部都喺 Discord 度嘅喎，你可以同佢傾多啲偈。所以其實咧，我覺得 Discord 我哋嘅群組，你睇啲討論嘅內容嘅質素，同網上高幾班啦，係咪？我哋人啊少啲因為咧中意去咁樣，仲要咁 precise 去睇飛嘅人咧，真係唔多。係咪咁啊？啱㗎喎，呢個8:2比例㗎嘛，咁係嘛？傻仔佔8，聰明仔佔2成，咁2成流咗入嚟我哋度，我哋咪係嘛？即係大家係教學相長咯，係咪？得唔得？咁所以咧，即係好似阿君咁啊，佢又係嘛？佢唔賭得唔大嘅，但係佢會同你分享。係嘛？咁所以咧，無論新舊用戶都好啦，咁只要你係用戶，咁唔係用戶嘅話咧，唔好意思啦，你入嚟 Discord 咧，你變咗榕樹頭咧，然後自己衝出嚟或者中乜咧，我只會 kick 走你，因為我哋唔係去聽你有幾威啊，我哋係大家聚埋一齊，係學點樣睇好閱讀嗰啲飛點樣咧，係嘛？可以喺啲大戶裏面係嘛分一杯羹啊！今集就到呢度，拜拜。